嘿，大家好，我咧係尾張欣美嘅三轉，咁我好開心，想同大家分享咧，我就 set up 咗一個新嘅中文嘅Facebook group，咁啊歡迎大家加入，同埋咧 Facebook group 係有一個好處就係咧好容易揾到資料，咁大家咧如果有好資料就可以喺上面post 上去，咁咧。咁或者我同大家簡單介紹啦。咁如果有朋友係想你想佢知道多啲嘅嘢咧，可以邀請佢入嚟個 Facebook group，咁可以睇下，可以知多啲。咁個 Facebook group 嘅 link 我哋會將嗰個連鎖分享喺嗰個 chat 嗰度。如果你揾唔到嘅，記住揾你個朋友去攞個連鎖。咁當你 click 個 Facebook group 咧，佢就可以加入啦。加入咗之後咧，你就成為個 member 啦。咁呢個就係個 Facebook 個名啦。咁如果你想話想加啲朋友落嚟咧，咁佢右手面呢個有個叫做邀請嘅掣喺度，咁你就可以。但係你個朋友一定係要係 Facebook 嘅朋友。咁啊，第一件事，如果你朋友唔係 Facebook 嘅朋友咧，就要加入 Facebook 先。咁跟住你就可以 click 呢個，跟住咧就可以話邀請個朋友咁樣。咁你做呢個動作嗰陣時咧，我電腦比較慢，咁我就會彈一啲你啲朋友出嚟。咁你就 click 佢嗰個名咧，咁你就可以邀請佢。咁你朋友就會呢度我啲朋友啲名就彈出嚟啦，即係唔係個 group 嘅朋友。咁我 click 跟住你就可以 send 嗰個。加嗰個將個邀請送俾佢啦。咁佢一收到之後入咗嚟，咁佢就可以入嚟。或者咧，你可以直情分享個連鎖喺度咧。你或者你就可以將個分享分享將你嗰個 Facebook group 將個 Facebook 分享你自己嗰個 Facebook 嘅網頁嗰度，或者你有 copy 嗰條 link，將條 link send 俾朋友，佢都係通過click 嗰條 link 咧入到去嘅。OK，咁至於 post 嚟講咧，我哋嘅 Facebook group 咧，如果你 post 你哋有相或者有見證啦，可以就自己打落去啦。最好就打中文或者中英文對照啦，因為呢個中文嘅 Facebook group。咁打完之後咧，你會發覺咧係要我哋嗰個 Facebook group 嗰個 admin 批准嘅，因為我哋即係唔想有太多人亂咁 post 唔三唔四嘅嘢，咁樣我哋會見到咧會批准，咁我就會彈出嚟啦。咁我哋好多資料上，好似我哋嘅亞太區嘅經理Fiona 已經加咗入嚟啦，佢已經分享咗平嗰個 Hers 嗰啲繁體嘅資料咧，喺上面咧可以咧就自己下載，好似啱啱分享咗3個鐘頭前分享咗咁你可以喺上面咧就下載嗰個資料，佢都分享咗譬如嗰個Neuro 頭先咁講開嘅。我哋喺度講話呢個 Neuro 有啲咩成分係非常之正，我一個產品你出邊買一隻好似一樣嘅成分咧都好貴，但係我哋有好多成分，咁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價錢，有時買6送1嘅價錢非常之好，可以等我嘅朋友去試用，咁用咗之後我哋有個30日嘅 money back guarantee 咁你大家可以搜集資料，佢有分享呢度有個我哋 switch 嘅。嗰個中文嘅又喺度，咁你可以 click 咧，你又可以自己下載啦。咁變嚟講，同埋另外我想同大家介紹就係呢個顯微鏡咧，就可以自己即係揾嘢啦。你話如果想揾一啲關於關於咩咧？關於我其實啱啱開始嘅啫，未實。如果有 keyword 嘅話，你可以就 search 自己揾啦。咁呢度就冇啦，我未加啲 keyword 落去啦。咁如果譬如我嗰個 post 嘅，因為我啱啱先開始，譬如如果我 post 寫明呢個鏡係關於眼健康嘅，或者係關於腦健康嘅話咧，你喺呢度 search 嗰個字嘅話咧，佢就會彈個 post 出嚟。咁我呢個因為啱啱開始咧，就仲未曾有好多嗰啲見證分享落。咁我建議咧，我哋嘅每一個人有見證都可以分享落去，佢就會自動有嗰個。keyword 或者可以試一試啦。好似我一個成我呢個四眼健康咁啊，我就啦啦啦啦講啦，我 post 咗上去啦。OK，咁如果你多人 post 嗰陣時，你知啲 post 會越壓越低啦。OK，咁你入嚟想知道眼健康嘅話，有冇啲見證或者有冇啲分享咧？eyes 嘅話咧，咁佢就揾到出嚟㗎。咁我見嚟講咧，個 group 越係多嗰陣時咧，佢就會越嚟多見證。我而家就睇下就刪咗呢個 test 咁啊。如果我 post 咗錯咗，我自己 post 咗，我可以 delete 咗個 post 佢嚇。
咁啊，係因為啱開始啦，所以其實咧，我哋陸續咧就會將啲資料咧等上去，好似阿 Fiona 啦、Michelle 啦、我啦。咁譬如你只要中意張相，我呢張相幾好喎，呢個咁見證，咁你可以咧直情咧就 click 咗佢。你 click 咗佢之後咧，你再 click 咧，佢就可以咧就你係可以你用兩個手指嘅話，我而家用電腦啦，你就可以 right click 或者用 right click，你淨可以將佢嗰個 image 咧 save to download，就 save 喺你嘅電話或者 save 喺個電腦嗰度，咁你就可以分享出去啦。OK，咁變咗嚟講咧，我就初步咧已經將好多好好嘅見證咧，就等咗好似個資料庫咁樣，咁你就可以等咗喺度，你就自己可以見到中意嘅話咧，嗱呢個有個中文見證，因為一個圖片嚟咧就 search 唔到。咁或者我加啲字可以 make it searchable 啦，呢個咁啊，大家可以咁有好多資料可以用到啦。OK，咁啊多多利用呢個群組，咁可以加啲人落去嚇。仲有咩補充咧？Michelle 有冇啲咩問題關於個 Facebook 嘅 group 嗰啲嘢？冇，你嗰個item 冇住冇用上翻去咧，即係其實你上翻去係啦，嗰個 bar 嗰度咧，咩 media 啊、files 啊、people 啊呢啲咧，其實係佢哋可唔可以 search 呢啲？譬如 files 嗰啲咧，我 file 哋 好似阿 files Fiona 咧就 upload 咗兩個 PDF 咁嘅 喺 PDF file 嗰啲啦，係咪啊？呀你可以揾到啦。which ，OK，is good，你有啲 file 啊，譬如我哋有好多嘢咧，可以就等喺度。譬如個 compensation plan 個 PDF 又可以等喺度，所以麻煩你 Michelle，你可以 populate 就係 呢個，copy and paste 嘅咋，係咪？好容易嘅。基本上你就 under discussion 喺呢度，你就將個 file copy in，跟住 right click 你就將佢加落去就得噶啦。你一 right click 你就可 OK 以 OK，啊，咁係用我個人頭咁樣加咗落去，咁佢就會喺個 files 嗰度係啊，啊，好似你見 係嘛 Fiona 加咗個 PDF，佢就？Right，個 file，OK 你會將 OK，啲 file 嘅物體咧就嗯，喺個 file 嗰度咁樣整落去噶啦。係 media 就係 video 啊嗰啲咯，相同 video 啦，咁你呢個可以相一目以利。，OK，然後你啊就我中意呢個 click，，right，我有字啦，係啦。哦，good question，係咯。咁呢度就譬如 event 唔好理佢住啦，我都冇用啦。people 咧，People I don't know what that is。People 我諗係 member 咯，係咯。咁我要 我哋 adjust。invite 咗好多嗰啲講英文嗰啲人都，In fact 咧，我哋整咗個 auto invite 唔係幾好啊。我有好多人 complain 啊，係咯，呢個 auto invite，你邊度整啊個 auto invite？點解 auto 整個 auto invite？I don't want it actually。auto invite 佢將啲 invitation send 晒俾我啲 follower，個個喺度計實咁嘈啊！唔係咯係咯，呢個中文噶嘛？哦，OK，I didn't do it。I don't know what happened。我都唔知點。哦，咁我樣，所以你見到有70個人、79個鬼係咯，嚟，咁佢哋已經行硬聲，我唔知點樣 turn off 個 auto invite。So 哦，OK OK，咁佢哋自己可以退組嘅係咪？佢只可以退，但係有好多人即係見到。係啦，即係因為佢睇唔到都中文啊入咗嚟啦，OK。啊，auto invite 個好處就係好容易就啲人入嚟，但係有好多有都九唔係英文人嚟噶嘛？咁變咗，我又要 send 個哦，去 apologize 啦。咁Facebook 其實係非常之，我覺得以咁多 social media，Facebook 係好咯，即係一個 嗯 library ，reach 咁。到好多人啊吓，yeah，嗯係，OK。咁，yeah，OK，其他問題？好，如果冇問題嘅話，大家如果睇到呢個 video，想知道多啲我產品嘅，記住揾翻你朋友去了解多啲，同埋加入我哋嘅WhatsApp 啊、WeChat 啊、朋組啊，就知多啲，咁可以order我哋試用我哋嘅產品。多謝各位。